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好高興我哋又見面啦，好歡迎你嚟到我頻道。我頻道嘅名叫做健康長壽飲食，好開心啊！最近呢幾兩個星期係不斷咁樣有啲新嘅朋友加入嚟去訂閱阿薯仔嘅頻道，希望薯仔唔係當你哋係粉絲，當你哋係朋友，當你哋好似自己人咁樣，好似親人咁樣。薯仔有乜嘢都同你哋分享。薯仔係一個見證，話俾大家聽。薯仔以前係一個好糟糕嘅、好多問題嘅一個老友記、一個長者，但係依家薯仔因為改變咗，透過廚房裏邊嘅唔好嘅食物拎走佢，食翻啲好嘅食物翻嚟，咁樣薯仔嘅身體係改變咗。當然呢個咧都係同減咗肥有關係嘅。以前阿薯仔成超過200磅，咁啊薯仔大概話都減咗有成40幾，將近50磅。依家係150幾磅。咁點解呢？因為薯仔就唔想話去到老嘅時間咧就論盡啦。呢度痛嗰度痛啊，撈撈教教啊，行都行唔到啊咁樣。咁所以阿薯仔就下決心，因為薯仔冇得依賴嘅啦，冇得靠人哋嘅嚇。依家仲話薯仔同廚房個老闆一齊住啊，一齊生活咁。再過得10年，再過得15年、20年，唔知會點噶嘛？咁依家就要幫自己做一個好好嘅準備咯嚇，即係要令到自己嘅身體個抵抗力啊，樣嘢都好啲。咁萬一去到嗰個光景嘅時候咧，都能夠自己照顧到自己。因為以前咧喺幾十年之前，薯仔嘅上一代甚至上一代就話養兒啊防老，積谷啊防饑咁。而家兩樣嘢都唔啱聽唔啱使噶啦，係嘛？養兒佢又大過咗，佢又佢嘅養兒係嘛？佢仲點會養翻你、服侍翻你、孝順翻你咧？諗都唔好諗，諗都唔使諗。咁亦都而家好啦，即係有得食有得着，係嘛？咁咪可以即係唔使話要咩，又唔需要谷啦，又唔會食谷，係嘛？又唔會話飢餓。講真，而家啲人咧，現代人唔係話餓死嘅，反而係飽死，係食死。好奇怪嘅。之前阿薯仔講過就話喺香港有一個獨居老人就係咁樣咯，即係佢因為喺馬桶度失救咁啊走咗啦，都好陰公啦嚇，真係講得好真係好悲哀，都好凄涼。咁當然人最後嘅歸宿都係離開呢個世界，但係如果係咁樣嘅原因離開，又好唔值得咯，好唔抵咯。咁所以阿薯仔就一路有講，就係話我哋可以透過廚房嘅飲食係食好嘅嘢，食到啲啱嘅，同埋係對自己身體好嘅，咁你咪會可以好健康咁一路好長壽咯嚇。以前就話長命百歲，而家都未必係㗎啦，應該係講係長命101歲、102歲㗎啦嚇。其實好容易90幾咁啊。當然啦，你睇下上一代嗰啲人，依家90幾歲人，好多都仲係好行得走得嘅，仲係行得成日都仲好健康嘅，90零歲嚇。咁其實點解咧？因為而家嘅物質豐富咗，同埋唔會係成日會有飢餓。相反地，而家嘅醫學咧就係建議人哋應該有時會飢餓仲好啲，因為你飢餓嘅時候咧，你嗰啲唔好嘅細胞咧就會俾嗰啲好嘅分解出嚟，嗰啲好嘅細胞就食咗佢，所謂吞噬咗佢。咁然之後咧就將你嗰啲唔好嘅細胞就去攞冇咗啦，咁啊留翻啲好嘅細胞喺度。咁嘅時候咧，咁你連有 cancer 有癌症嘅機會嘅比率都好低㗎啦。包括薯仔自己都係，依家薯仔都係16+8，每一日係有16個鐘或者17個鐘或者15個鐘係唔食嘢嘅。咁然之後咧就係有8個鐘或者7個鐘或者9個鐘係食嘢嘅啫。咁就集中喺朝頭早到晏晝3、4點之前嗰個時間嚇。然之後咧就一定要飲夠水，唔夠水好論盡㗎，唔夠水係去廁所成問題㗎。
好多啲公公婆婆就係咯，即係怕飲水，佢唔想去洗手間，或者覺得好麻煩嚇。其實咁係一個錯誤嘅觀念，但係佢哋又唔肯認嘅，唔肯認錯嘅，即係佢覺得係咁噶啦，咩咩我最緊要自己啫嘛咁，但係好難講咯，即係變咗真係啱唔啱就真係好大分別噶啦。即係等於阿薯仔講，我哋要選對食物，即係要揀啱食物，食得好嘅，唔係叫你包心似肚啊，千祈唔係，係做對運動。做運動嘅時候，姿勢正確，動作正確，呼吸正確。咁然之後咧，又要經常都要開開心心，唔好愁眉苦臉，係嘛？以前古老啲人講噶嘛，寧食開眉粥，都唔吔愁眉飯，即係要吔開眉粥，都唔食愁眉飯。開心開心，要令到自己好愉快、好喜樂嘅，好唔好啊？真㗎，唔好同自己過唔去。我哋喺個世界度，我哋過一分鐘都係要係自己嘅，唔到最後 last 嗰分鐘 ，last 嗰秒鐘都係你自己嘅。咁與其又開心又係過，唔開心又係過，咁點解唔開心啲啫？咁笨呢？唔好成日去諗啲唔好嘅嘢，盡量去俾自己諗啲好嘅嘢，開心嘅嘢。係啊，揾啲嘢自己嚟笑下咁樣，嚟自己即係等於阿薯仔去睇聖經，去查經，聖經裏邊嗰個老闆話：如果人哋自由呢邊，你就俾佢自由埋嗰邊咁。薯仔唔制，薯仔係會俾人鬧都唔會駁嘴，但係你自由我就嗱聲。冇人玩隻劇咁就走㗎啦 ，OK， 我唔制啊，費事啦，真係受傷㗎嘛自己。所以薯仔就選擇性啦。但當然佢聖經裏邊講嘅大道理係一定非常之啱嘅。但係具體講到呢啲咁嘅時候，可能薯仔仲未到嗰個，即係未到嗰個境界啦，未去到嗰個 level， 所以只能夠就話當然薯仔如果因為講呢啲嘢俾人鬧即係仲有好笑就係話有人話。薯仔有冇搞錯啊？叫我阿媽唔好食藥啊乜乜？我話冇啊，薯仔冇叫你阿媽唔好食藥。我同阿婆婆講咧就話咧，你可以透過廚房裏邊嘅嘢係改變咗你咧，慢慢咧將你嘅藥係減輕咗佢。薯仔都係咁樣過嚟噶嘛。我從來薯仔唔係醫生，又唔係護士，亦都唔係營養師。薯仔冇叫人唔食藥嘅，係只不過係話有啲長期慢性疾病咧。係可以透過廚房嘅食物，係可以令到你慢慢會逆轉咗，會好咗嘅。咁喺呢個時候啦，咁你咪慢慢可以將啲藥搣咗佢食少咗咯。等於以前薯仔食嗰個降壓藥咧，係食150個 mg， 後嚟食100個 mg， 再嚟食75個 mg， 再嚟食50個 mg， 到而家食25個 mg， 甚至家庭醫生同薯仔講就話：薯仔你可以食可以唔食噶啦，而家你血壓都好穩定嚇。好穩定，何謂穩定咧？因為舊時薯仔去到醫生嗰度咧，一度咧就高嘅。咁而家薯仔咧，除非係氣來氣喘，跑，否則嘅話一啲都唔會話特別高咗咁。所以薯仔同大家講，唔係叫你哋唔食藥，只係話可以透過好嘅食物係減輕咗你唔使用咁多藥。的確，如果食好多藥嘅話咧，你嘅記憶力啊，同埋佢會損害到你身體啲內臟嘅功能嘅。好唔好啊 ？OK， 咁啊希望大家你總之係帶住有批判嘅思維去聽下薯仔講嘢啦姑勿論有人中意，有人唔中意嘅，即係俗語話啊嘛，有人辭官啊歸故里，有人留夜就趕科場有人話有冇搞錯啊？喺健身院講有冇搞錯呢啲咁嘅嘢嘥，我唔睇，我唔睇 YouTube 㗎咁。其實佢唔係唔睇，但係佢唔中意。聽嗰啲係所謂講養生嘅嘢，當然薯仔唔係講養生唔緊要，唔聽咪唔聽，唔睇咪唔睇啦，冇所謂。薯仔所以而家都盡量唔會同人講你睇下我頻道啦咩，我唔會嘅。如果你聽就聽，你睇就睇，你唔睇我都冇辦法。但係薯仔會繼續講，繼續會將啲嘢全部喺即係留喺嗰個頻道裏邊，等人哋知道點樣，好唔好啊？好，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咁啊希望咧你哋喺嗰個手機嗰度咧，喺你個
熒光幕下邊嗰度有個手指公，有個大拇指嘅，有個手指公度點一點，點一下，咁啊點讚咗薯仔噶啦。咁然之後分享出去甚至可以嘅話免費訂閱薯仔頻道，好唔好啊？OK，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thank you，拜拜，have a nice day，thank you。